你而家養貓，我都唔知㗎，緣分啩。仲有咁多嘢，都唔知執到幾時。好攰啊！我返嚟啦。你唔攰咩？攰啊！攰不如瞓啦。早唞。早唞。喂，喂，聽唔聽到啊？有隻貓喺度叫嘅，好似係喎。叫到咁慘嘅，出去睇下。邊有聲啊？好似前面。係啊，有個籠啊。哎呀！真係有隻貓貓喎，佢係咪俾人遺棄咗啊？真係可憐，不如我哋拎返去養啦。拎返去養得唔得㗎？吓？唔通就咁劈喺度咁殘忍啊？狗仔，得你污糟嘅，攞個第二條啦。去飲水。咩啊？你呢個唔得嘅，佢點飲啫咁樣？你一係幫我啊 ，OK？ 你攞定我攞？你打開佢啊？佢飛出嚟㗎。哎呀！冇事嘅。佢哋拍拖3年，第一次同居，第一次收養寵物。佢叫做阿偉，佢叫做阿怡。冇人可以解釋得到呢一份緣分。咁當然啦，都冇貓可以解釋得到佢點解會被遺棄喺呢一個地方。貓仔都健康嘅，打咗預防針，翻到去咧注意飲食，有咩問題打俾我哋，OK 㗎。喂，你都幾着數喎，冇啦啦俾你執到隻貓。你執咁難聽啊？呢啲叫做領養啊！好心你就收我把口啦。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聖誕節無啦啦做咩要倒數啊？咁我哋唔知道東仔幾時出世㗎嘛？咁我哋自己咪定咗每年嘅12月25日係佢嘅生日咯。哦，